上次咧，我哋就講關於我哋嘅價值啦，一啲嘅天上嘅星星，我哋點樣追啊咁樣。咁今日咧就講多少少係小朋友嘅品格嘅，即係深入啲去講問題為本同埋強項為本兩個視角啊。我哋話要睇小朋友嘅好嘢，乜嘢好咧？好多家長淨係識同我講啊，佢數學好啦，邏輯好啦，即係啲能力嘅好啊，語文好啦等等。唔係我唔係講緊呢啲嘅，講緊六大嘅美德啦，講緊一啲 virtues 同埋一啲品格強項，一啲佢性格嘅嘢嚟嘅。咁過程強項咧就係我哋講點讚小朋友。原來讚咧都係一樣要學嘅嘢嚟嘅喎，係真係唔係天生識讚小朋友㗎。你諗下你自己日讚小朋友，通常讚乜嘢嘅？如果有人可以直接講啦，有冇話啦？有冇人讚小朋友乖㗎？乖同埋好聽話都係讚小朋友冇咁理想嘅一啲嘅説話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乖咧，原來咧你讚小朋友乖，佢係唔知乜嘢叫乖㗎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佢上咗小學佢會知，其實都係唔知㗎。佢就係知道好開心咯，有人讚佢咯，但係讚乜咧？佢話翻俾你聽係可能係咁大把嘅嘢，唔關事嘅。咁所以你想佢 get 到你讚啲乜咧，係要用啲比較具體少少嘅説話，就係個過程強項啦。譬如話啊，頭先你好專心做啊，呢個就理想啲啦。我記得係頭先啦，即係佢好專心嗰陣時，唔好讚佢咯，你好專心。想唔想像到點解啊？當你好專心嘅時候，我一讚你，喂，你好專心啊，咁咪唔專心咯，咁咪截咗佢嘅專心咯。咁所以讚專心咧係要事後，喂，頭先你好投入啊，見到你好小心啊，或者啊你係咁即係好留意，係咁改啊等等啦。